好，咁就嘗試一下整理Joeman 呢一條片啦。咁第一樣嘢就俾翻個前設，就係首先咧佢阿 Andy 咧就係呢個重量級嘅男主角，咁嘉玲就係女主角。咁佢哋咧各持有25%股份，咁另外有50%咧就係張嘉玲個媽咪。咁就佢咧就幫公司做會計，唔知點解佢會攞到50%啦。咁呢個唔知點解但係佢 deserve 咧，大家都 agree 㗎嘛，係啦。咁咧總之就而家嘅情況就係 Andy 有25%嘅股份，咁幫咗呢一個重量級咧就達到咗200萬嘅一個訂閱啦。咁喺台灣咧並不常見嘅，咁亦都係嗰個收入咧。聽個 Joeman 講，起碼年收入到1000萬台幣啊！咁第二樣嘢就係 Andy 做啲乜啦？咁佢每條片雖然好多一啲惡整嘅片啦，咁亦都係有兩個人啦，即係有男主角有女主角。咁理論上好似50-50，咁但係咧實質上咧喺後邊做剪片係啦，同埋去拍片咧都係阿 Andy 去親力親為去做，咁所以咧 Joeman 覺得嗰個 percentage 應該高啲。咁咧第三樣嘢就係阿 Joeman 咧之前有同佢拍過一條溫泉片，就見到佢仲係覺得呢一個 Andy 咧仲係身為一個百萬 YouTuber， 仲係住喺一個幾十平方尺嘅一個細單位入邊咧，係非常之唔合理嘅。係啦，咁而家終於真相大白，因為阿 Andy 咧淨係俾人當係一個員工啦。咁每月嘅收入由一開頭嘅35,000，去到後邊就淨係得55,000蚊。咁基本上咧，呢一啲所有嘅生活開支咧，用晒之後咧，所剩無幾㗎啦。咁所以呢個就係That's why Andy 會住喺呢一個房入邊，係啊。咁跟住咧就講到分開之後，即係Andy 啦，同埋張嘉玲分開之後，佢哋各自經營嘅 channel 啦。咁Andy 咧就會貫徹翻重量級嗰個風格，就拍出嚟非常之好睇啦，入邊啲嘢都非常之精彩。咁入邊啲剪接啊〜拍片啊，應該本身都係阿 Andy 去做，咁而嗰個女嘅咧，淨係咧係負責拍片咯，唔係淨係負責入鏡咯，係啦。咁呢一個亦都當然係一個毋庸置疑一樣嘢啦。入鏡得嚟又有曝光率，跟住佢嘅 IG 啦，亦都係非常之暢銷啦嗰陣時，係啊。咁跟住咧就而家各自分開咗嘅一個 channel 啦。咁嗰個張嘉玲佢嘅 YouTube 拍嘅嗰啲片咧，就好似一個新手 YouTuber 拍咁樣，完全咧就冇技巧可言。咁所以就真正有邊個人擁有含金量，就大家觀眾會知道。咁我亦都見到咧非常之多嘅觀眾咧，熱心觀眾咧，就捐款俾阿 Andy，咁去幫補佢嘅嗰個生活啦。咁我覺得呢一樣嘢就係大家群眾嘅一個支持，同埋對呢一個件事啊嘅憤怒一個表達，係真係唔應該其實呢個世界上好多人就係underpay咗，而好多就係因為其他人去剝削你咯，而你自己係擁有值得更加多嘅金錢咯，係啊，就係咁。